家好，嚟到第4日啦。我哋今日會去 USJ， 而家咧已經比原定嘅計劃遲咗出門口啦。我哋去咗酒店附近嘅麥當勞去食一個想食好耐嘅早餐。香港喺嗰陣時咧仲未推出呢一個 pancake 漢堡嘅，成日喺網上面都見到有人推介，話係嚟日本一定要食嘅早餐。我自己就叫咗一個沙律，因為咧呢幾日都冇咩機會可以食到菜。薯餅食起嚟都非常脆。然後到今個早餐嘅主角啦 ，pancake 漢堡。呢個漢堡非常好，就係將平時嘅豬柳蛋漢堡嘅鬆餅咧變咗做 pancake。唔中意食鹹甜口味混雜嘅我，竟然意外地覺得唔錯。而男朋友係 pancake 愛好者，所以對呢個包非常滿意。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就出發去 USJ 啦。計劃行程嗰陣呢，發現園區營業時間呢係會有唔同噶。咁今日呢，就開8點半。本身我哋係打算呢好早去到等開門嘅，因為驚唔夠時間玩。點知我哋兩個都賴床，成10點先出去食早餐。而我哋喺網上面呢都買咗門票啦，同埋 Fast Pass， 所以基本上呢想玩嘅一定玩到。不過揀 Fast Pass 呢都係個大困難嚟嘅，因為佢係分咗極多種咯。我哋最後就揀咗一個包含咗4個項目嘅。我哋啱啱好咧揾到一個係包含晒我哋想玩嘅嘢，所以都好幸運。不過記住咧 ，Fast Pass 係有限入場時間，如果遲咗入去嘅話咧，有機會唔俾你入噶。轉咗3次車之後咧，我哋終於去到 USJ 站啦。個園區外面咧有好多購物店啦，同埋餐廳，而附近亦都有酒店，方便一啲咧買咗2日票嘅遊客。行咗一段路之後呢，我哋就終於去到入口啦。入場嘅程序都好快，基本上咧你出示翻啲 QR code 就 OK 噶啦。入場之後呢，附近有個期間限定嘅 4D 劇場即將開始，所以呢，我哋就去咗嗰邊先。而呢個劇場呢，係關於《我的英雄學院》嘅。其實我哋兩個係冇睇過呢套動漫，裏面等候區嘅裝飾佈置呢，非常細心，相信 fans 同埋睇過嘅朋友呢，一定好熟悉同埋有共鳴。至於劇情嘅內容呢，我就唔劇透啦，有機會呢，大家再親身感受下。而對呢套動漫漫畫冇認知我呢，都覺得非常精彩。之後呢，我哋喺 App 上面呢，見到旁邊有另一個 4D 劇場，咁今次呢，就係關於柯南噶啦。好慚愧咁同大家講，我係冇完整地睇過柯南呢一部經典動漫，裏面嘅裝修設計同樣都係好靚，fans 應該都好有共鳴。而呢個劇場呢，好似係常駐嘅，係一個話劇結合一個影像嘅劇場。然後我哋就講去哈利波特 area 啦，途經一個限定嘅鬼滅之刃劇場。咁我哋晏少少咧會再翻嚟嘅，因為呢一個係我哋第2個期待嘅項目。經過 Jaws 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去到哈利波特 area 啦。見到呢個巨石陣呢，就知道我哋準備入去呢個魔法世界啦。周圍嘅音樂都係好哈利波特 feel， 途中都見到好多遊客呢買咗個魔法袍。然後我哋就去到 Hogsmeade Village 啦，場景真係覺得非常還原。今日嘅天氣都好好，入口旁邊呢有個巫師拎住小恐龍表演。嚟到呢一度呢，一定要買去個 Butterbeer 飲，係劇裏面呢一個非常有特色嘅飲品。我哋一人一杯，其中一杯呢係賣咗可以留念嘅膠嘅一個麥。園區嘅周邊呢都有唔少魔法嘅機關，遊客可以買魔法棒去玩。呢個裝飾用嘅貓頭鷹竟然係識喐噶。然後我哋就去霍格華茲展開一個有趣又刺激嘅旅程啦。放好隨身行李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喺裏面兜一圈。我非常強烈推介大家一定要嚟呢一個設施。呢個呢係有少少似過山車，但係佢唔恐怖嘅，係冇嗰種過山車嘅離心力，係比較着重一個視覺嘅感受。我哋今日係非常幸運，經常遇到呢一啲表演嘅開始。呢一個呢都係哈利波特裏面一個非常經典嘅畫面，就係其餘2間魔法學校呢到訪霍格華茲嘅進場表演啦。離開嘅時候呢，見到呢一位日本伯伯呢扮演鄧不利多，我開頭仲以為佢係工作人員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 Jaws 嗰邊啦。咁呢個主題呢，好似已經好耐歷史嘅，都應該係環球影城嘅一個經典項目。呢邊排隊嘅人呢係好多嘅，諗唔到呢過咗咁多年仍然好受歡迎。我哋個 Fast Pass 呢係包含咗呢個項目嘅，但係都排咗大概40分鐘。然後終於到我哋啦，呢個項目係坐船遊覽嘅，但係途中呢會遇到大白鯊嘅襲擊，所以乘客呢係有機會整濕身嘅。幸好呢，我哋坐咗喺中間嘅位置。
而導遊姐姐嘅表演呢，亦都好生動，非常帶動個劇情，所以呢個項目係意外地有趣嘅。咁啱呢，我哋又遇到另外一個表演啦。咁呢個表演呢，係關於一啲 pop music 嘅，俾大家欣賞下。之後我哋就翻去浪花驛啦，話呢個期間限定嘅項目。我哋 book 呢個之前呢，係未睇過《鬼滅之刃》嘅，所以呢，我哋就用咗1-2個月時間呢去睇晒佢嘅動漫。結果呢，一睇就愛上。呢個嘅劇情呢，係關於無限列車嘅，相信 fans 都知道佢嘅劇情噶啦。玩嘅時候呢，會帶上一個 VR headset 啦，然後坐喺一個過山車上面，成個體驗呢係非常正嘅。離開嘅時候呢，我就整咗個銅片留念。玩完呢個項目之後呢，我哋就喺外面嘅小食攤買咗2個 churros， 味道我覺得都唔錯㗎。途經我哋有見到其他卡通人物，本身 Fast Pass 呢係可以揀呢一個過山車嘅 option 嘅，好似係叫做飛天翼龍之類嘅名。然後我哋又去咗小食攤度買嘢食啦，買咗呢個煙燻雞髀。而家我哋終於嚟到呢一次 USJ 之旅最重點嘅項目啦，就係呢個 Nintendo World 啦。入去之前呢，一定要買呢個手錶啊，咁係用嚟記錄分數嘅。我哋正式嚟到 Mario 世界啦，現實睇到嘅童話感係會更加重嘅，更加唔真實。呢度應該係成個 USJ 最多人嘅地方啩，好多人呢都係衝住呢一個園區嚟。當時呢仲未開放呢個 Donkey Kong， 我哋第一時間呢就去 Bowser 嘅城堡，準備嚟一場賽車決鬥。裏面嘅排隊等候區係非常靚，排咗一陣隊之後呢，終於拎到 Mario 嘅帽啦。我以為拎到帽之後呢就可以正式開始玩噶啦，點知呢又係另一個等候區。不過呢邊呢由排隊去到結束呢大概30分鐘左右啫，比大白鯊仲要快。遊戲係一架車可以坐4個人，然後就拎分啦。不過玩完之後我都唔係好清晰佢拎分嘅方法。然後我哋繼續喺呢個 Mario Land 裏面呢玩一啲小遊戲，因為呢佢四周都放咗啲感應器。喺外面排隊嘅時候呢，又可以再欣賞下佢個環境。玩呢一個係有幾次機會嘅，個龜殼整爆個炸彈就可以噶啦。周圍亂拍嘅時間啦，就嚟閂門嘅時候呢，我哋遇到 Luigi 同埋 Mario。今日嘅 USJ 呢係收7點嘅。本身呢諗住喺閂門之前呢買個嚟豆子嘅爆谷桶，但係我哋趕唔切啊，最後買唔到，極傷心咯。我哋係為咗呢一樣嘢嘈咗一陣，係極後悔咯。所以呢，如果旅行見到有中意嘅嘢呢，一定要立即買。轉眼呢，我哋就返到酒店嘅附近啦。喺地下街嗰度呢，聞到一陣好香嘅味道，於是呢，我哋就買咗個鯛魚燒，都幾好食。然後就返酒店放低啲行李，再喺大堂坐一陣休息。雖然真係好攰，但係晚餐係絕對唔可以錯過嘅。我哋今晚呢，就預訂咗一個喺網上面好多人介紹專食蟹嘅鋪頭，係喺道頓堀嗰邊嘅。我哋決定行過去，因為呢距離酒店唔太遠。呢一餐飯呢，本身我係好期待嘅，因為我係好中意食海鮮。屋企呢係好少機會食到，因為屋企嘅人呢就好似唔好中意食蟹。不過喺介紹啲嘢食之前呢，我想同大家講，我係完全唔推介呢間餐廳。我哋叫咗佢應該係最貴嗰個 set 啊，就係一個9品嘅套餐。但係佢嘅食物質素真係唔似預期咯，不過份量係幾多嘅。我哋嘅 set 係有長腳蟹啦，同埋毛蟹，另外再叫咗一個河豚刺身。落完單之後呢，店員就會拎一隻完整嘅毛蟹俾我哋影相，之後就會拎翻去廚房度處理。首先嚟到嘅係長腳蟹刺身，配上一個醬油啊、蛋黃同埋蟹膏嘅醬，然後係一個長腳蟹蟹膏味噌。老實咁講，呢個長腳蟹刺身呢，食落去呢唔係好新鮮，真係冇乜呢個蟹嘅鮮味。而河豚嘅口感呢係脆脆地嘅，不過佢上面太多配料啦，都唔係好食到河豚嘅味道。之後到長腳蟹天婦羅，旁邊呢係配搭咗2款蔬菜。始終佢唔係一個天婦羅嘅專門店啦，所以都唔太特別係預咗。然後啱啱出現過嘅毛蟹呢就處理好啦，處理得好細心，又排得好靚。不過食完係冇乜幾點嘅。最令人無奈嘅嘢食嚟啦，就係呢個藍冰冰嘅烤長腳蟹腳。冇錯啊，烤蟹腳係凍噶，
事後睇翻 Google Review， 發現其他人呢都係上台即時烤嘅，但我哋呢一份呢就喺廚房度準備，所以都搞唔清佢係點樣決定咯。呢個時候其實我哋已經好飽噶啦，然後呢嚟咗一個長腳蟹嘅 shabu shabu， 之前都有提及過，佢個蟹其實冇乜鮮味嘅，加上個湯底好清淡啦，所以個味道係一言難盡啊！差啲唔記得咗仲有個雲呢拿雪糕，用3個字總結呢一餐就係中大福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附近散步，因為真係好飽。我哋嚟到道頓堀橋嘅附近，喺河邊散步，呢邊嘅夜景都唔錯。行下行下就嚟到當期嘅摩天輪啦，然後喺附近俾我見到一間章魚燒嘅鋪頭，好多人排隊，所以都決定試一下。其實真係好飽，不過嚟到大阪冇理由唔試章魚燒啊！拎到手啦，佢個外皮好焦脆嘅，裏面咧係非常軟腍。我都係比較中意食香港嘅口感，裏面咧就結實一啲。而家已經係凌晨嘅12點啦，我哋都係返酒店休息啦。下條片再見。